朋友細心欣賞啦。喺森林裏面有一隻獅子，非常強壯，佢隨便一跑就能夠捉到獵物啦。有一日，獅子喺森林裏面瞓晏覺，呢個時候有一隻老鼠匆匆忙忙咁跑出嚟。邊個嘈住我瞓覺？撞死我啦！唔小心撞到獅子，撞醒咗佢啊！呢個時候，獅子醒咗，豈有此理啊！好嬲咁一腳踩住老鼠嘅尾巴。喂，你呢隻老鼠喺度做緊啲乜嘢啊？對唔住啊，獅子大王，我唔小心撞到你。你嘈住我瞓覺啊！我要食咗你！唔好啊！老鼠聽到之後就不停咁打冷震啊！對唔住啊，獅子大王，求你放過我啦！如果你下次有事，我下次會幫返你㗎啦。你幫我？你呢隻咁細小又瘦嘅老鼠，你點幫我啊？太好笑啦！唔係啊，獅子，我下次一定會幫返你㗎啦。你點幫我啊？你又咁細隻，你幫我做到啲乜嘢啊？你點樣幫我啊？佢覺得呢隻小老鼠點樣幫我呢？實在係一件莫名其妙嘅事啊！老鼠企喺一邊，喐都唔敢喐，望住獅子係咁笑，獅子笑到碌咗落地啊！因為佢驚佢一跑，獅子就會即刻捉住佢，然之後食咗佢啊！獅子大王，原諒我一次啦。唔得啊！我要食咗你！你嘈醒咗我啊！你根本就幫唔到我，我係獅子大王，使乜你幫啊？我要食咗你！我好肚餓啊！要食咗你！獅子大王啊，求下你放過我啦，原諒我一次啦。好啦，見你咁瘦又咁細隻，就算我食咗你都唔夠飽啦，你走啦！老鼠聽到獅子咁講之後，就好快咁走咗啦。但係呢個笑話，哇！成個森林都知道，所有動物都講緊呢件事啊！前幾日啊，聽講啊，獅子啊捉咗隻老鼠啊。係啊，我都聽到啊。嗰隻老鼠又瘦又奀，佢話喎幫到獅子大王喎，哎呀真係笑話。係咯，獅子係森林之王嚟㗎嘛？呢隻咁細嘅老鼠真係不自量力啦！居然話會幫到森林之王喎，實在咁搞笑嘅。有一日，獅子喺森林裏邊揾嘢食。睇下邊度有嘢食先。咦？望下呢度，咦？好似冇喎。再睇下嗰度，都冇喎。啲小動物去晒邊啊？哎呀，餓死我啦！咦？去下嗰邊睇下先，都冇喎。今日啲小動物唔知去晒邊度添，匿埋晒喎。今日天氣咁好，等我出去打獵先。哇！如果揾到獅子嘅話，就可以食大餐啊！今次捉咗隻大獅子，等我揾埋啲朋友仔一齊搬去返屋企煮大餐先。獅子唔小心踩咗落獵人嘅陷阱啊！俾個繩網住咗啊！獅
獅子雖然好大氣力，但係佢越掙扎，個網就越嚟越緊。獅子心裏面又嬲又好驚，就不停大叫啦：救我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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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哇！呢啲聲音整個森林都聽到，救命啊！但係冇人敢過去獅子度啊，因為大家都好驚啊，好驚呢個萬獸之王啊！但係呢個時候，小老鼠聽到獅子嘅哀號聲，救命啊！佢就跑出嚟啦。救命啊！獅子，我今次救你啦！哎呀，好啊好啊，我俾個網咧網住咗啊！獵人就嚟返嚟啦，你快啲諗下辦法點樣救我啊！獅子，你唔使擔心㗎，我啲牙好尖，我可以幫你咬爛個網㗎。等我嚟救你啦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獅子，我幫你咬爛咗個網啦，你可以出嚟啦！好啊，多謝晒你啊，老鼠，真係多謝晒你啦！唔使客氣。從此之後，森林就冇人再敢話老鼠幫唔到獅子啦。小老鼠啊，之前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睇小你，覺得呢你又細隻又瘦弱，好似冇乜用咁。原來呢，你咁厲害㗎，連我森林之王你都救到啊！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啊，小老鼠。唔使客氣。不如呢，我哋做好朋友啦。好啊好啊，我哋一齊做好朋友啦。以後我哋呢個森林呢，好歡迎你嚟㗎。我哋第日呢，就喺呢個森林裏邊一齊再玩啦，好冇啊？好啊好啊。小朋友，獅子與老鼠呢個故事已經講完啦，希望你哋都鍾意啦。時間又夠啦，拜拜。